都好老喎。好老啊？有幾老啊？真係50幾啦，52歲啊。咁太老啦，真係。係，即係後嚟啦，我就係個廠嗰度工作到第6個月嗰時咧，我就同我啲車跟嗰個拉長啊，即係有咗好感。即係你對個拉長有啲好感？係，但係佢即係比我後生好多啊。佢幾大？32歲啦，今年。32歲啊？咁你都食得落口啊？咁你有幾大？我今年45歲啦。你45歲嘅32歲，你50幾歲你覺得老？你食個32歲嘅，你覺得佢你食得落咁樣嘅意思啊？唔係，佢即係又係我老鄉嚟噶，即係有兩個人又即係老鄉嘛，又特別多嘅嗰啲共同話題啦。即係傾得嚟啦。咁傾啲咩平時？都反正愛好啊咩都幾啱嘅。你45歲嘅32歲，你哋共同有咩愛好啊？除咗掘地同埋耕田。冇，即係愛好啊，睇下書啊，唱下歌啊嗰啲都。你中意唱咩歌啊？都還好啦。我在仰望月亮之上。也係都係得啦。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是緣是情是童真，還是意外？聽過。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聽過。有淚有罪有付出，還有忍耐。你知唔知呢首歌叫咩名啊？一時間諗唔起。你知唔知呢首歌叫咩名啊？好熟悉，但係一時間我諗唔起。你睇群啦，你睇直播間叫情人啊，呢首歌送俾你嘅。係點講呢？即係兩個人即係行咗幾次公園之後就係咪一齊啦？點解你咁快行咗幾轉公園你就喺埋一齊？你使唔使咁撳精啊，姐姐？因為即係點講呢？在出邊嘛，人生地不熟，有個人咁傾得來，咪就係咁咯。你咁傾得來，你就同佢喺埋一齊，你太心急啦你。可能係節目啲啦。你都好真實噶喎。咁點啊？你而家你想話俾我知點算啊？你有咗呢個32歲，即係點講呢？即係我哋平時啦，即係好似嗰啲夫妻一樣生活嘅。平時上落班呢，放咗假呢，我哋就一齊喺宿舍嗰度煮飯食噶啦。但係後面嘛，我即係後面我老公啊，佢就叫我做簽名，就辭工翻屋企湊孫啊。你辭工翻屋企湊孫啊？係我仔嘛，佢老婆就係準備生噶啦。佢話叫我翻去服侍佢。咁你個二老公點算啊？如果咁樣？係咯，即係點講呢？真係好好嘅嗬，即係佢，我哋平時啊，你知嘛？我哋一齊做嗰啲事啊，都係用嗰啲計生用品啊。即係年底到而家啦，佢啊一直都未用啊。咁你點解唔用啊？我唔知啊，但係本來我想住我呢段時間啊，我都月經啊都開始唔正常啦。點解唔正常？身體唔好啊？唔好。45歲咯，我以為月經嘅嘛。即係我唔知啊，即係上個星期咧，我頭暈啊，我都去頭暈又嘔吐啦，即係我都去到家口嗰度睇啊，哎呀，個醫生就話我有咗 BB 啊。咁你真係好犀利喎！你以為你自己截經點樣先？你自己有咗喎。係啊，一直都用嗰啲都要做錯事嘅嘛，我點知佢？咁你而家點啊？你而家話俾我知，你想去跟咗個男仔啊，定係想翻去帶孫啊？我真係而家都好矛盾咯，我就話想你俾個建議我咯。好矛盾啊！你矛盾啲乜嘢？你孫都冇有咯。咁如果你話你跟咗個男仔嘅，你45歲個男仔32歲喎，姐姐。但係佢就係對我好好噶。佢對你好好，佢對你有幾好啊？你同你老公風風雨雨走過嚟，曾經嘅你個老公係咪對你充滿熱情啊？個男仔嘅家庭條件點樣啊？一般般咯。你一般般嘅，你45歲嘅，你睇下佢30幾歲嘅，或者佢父母得50幾歲嘅，你行到翻嚟，你點樣面對人哋啊？有冇相同經歷嗰啲姊妹啊？你話俾佢知咧，你痛苦嘅領悟係點樣得出嚟嘅？哎呀，你覺得佢翻去湊孫好啊，定係繼續喺度前面遊戲過後啊？話俾我知啊！回覆下我啊！
而家就係好矛盾咯，就係、哎呀，心亂亂嘅，唔知點算啊！我就係想聽下你俾個意見我。心囉囉攣啊！咁即係話咧，你既然心囉得攣咧，即係你唔捨得呢個男仔。係。你有種傾向咧，你就想同呢個男仔過住落去。都唔知點算好啦，而家。唔好話唔知點算，你個心態你就想同呢個男仔去甩下。但有時候咧，我哋生活之中咧，除咗我哋始終都要平淡回歸家庭嘅，唔係辣就得噶，有啲嘢。啊，呢個人咧又話拉去浸豬籠啦，你個呢個等好，你信唔信我連鳩柒你上嚟啊嗱？你信唔信啊嗱？有冇人覆啊？有冇人覆啊？阿姐姐。係，我覺得咧，你咧就喳喳臨走翻去啦，唔好再口斷絲連啦。呢個小朋友咧，有冇人代我講下？因為我講唔出口，你自己去衡量。嗱，呢個叫做一枝梅嘅，叫我捏佢吓，一枝梅啊，一枝梅，喂，一枝梅啊！有冇人連上嚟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甩完就算啦，姐姐，唔好留下咧嗰啲多情種子啊！多情種子一旦生根發芽咧，佢會搞到你永無翻身之日噶。甩完就算啦。但係我呢個男朋友啊，佢平時都可以解下我，等我冇咁折磨噶嘛。你老公老啲啫，你老公都40、50歲啫嘛，佢唔能夠開解你咩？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噶？喂，你好，係你俾啲意見佢啊！你讀幾大啊？我都50咯喎。你50啦，你把聲音都好後生嘅啫。我覺得呢個靚女係咁做嘅話，佢會後悔嘅，因為點講咧？你都快湊孫咯，人哋32歲，你跟過去，你點面對人哋父母咧？將來你自己40幾歲啦，女人講句難聽嘅，收咗經之後，人哋想同你同房，你都冇水啦。咁人哋後生啊，會唔會出去再搵咧？喂，你講嘢要小心啲，同我死個咩水嗰啲小心啲喎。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唔好話一時個貪心，你覺得佢對你好，咁你諗住你以後嘅日子會點過，會唔會幸福咧？係咯，你要咁諗，你唔好話依家佢好愛你。其實依家社會係好現實嘅，講老實一句啊，我都係離婚嘅女人，但係咧，我一直我都唔再嫁啦，因為我30歲離婚，我守到20年啦，我女結婚啦，外孫上學啦，我仔依家結咗婚啦，咁你有冇求其搵翻過嚟？我都唔想再搵啦，你要明白。咁依家個男人咧點講咧？唔係啊，咁你有冇搵翻過先？你老實講，你冇搵結婚啫，你有冇搵？冇啊！你嘥咗你20年啊，做女人陰公。我唔想搵喎。咁點解啫？唉，其實之前咧都有人介紹過，介紹一個俾我咧都係識，即係相睇識嘅。啊！但係咧，我哋相處嚟咧，佢唔係真心噶，人哋都係有疑心噶，你知冇？咁你理得佢真心定係假意啫？問題係佢係一個正常人嚟噶嘛？我知佢係正常人，佢嘅意思就係呢個靚女同嗰個男嘅32歲未結婚，死咯！真係比我仔先大2年，我個仔94年，你45歲，我50歲，換一個角度，而家假如按你同我仔喺埋一齊嘅，你話我做媽，你會唔接受咧？咁你點算啊？如果係我嘅，我就唔會接受啦。咁佢叫你奶奶，你點算啊？我唔知點面對喎，真係好尷尬。咁你點同佢傾偈啊？就係冇偈傾咯。以我嘅性格，即係講係而家係我仔係咁樣咧，我都會去見嗰個女嘅，起碼我會即係俾一個道理同佢講咯。你俾個道理，但係你唔能夠強制，會阻止你個仔嘅喎。咁到時候我叫你奶奶好唔好？叫佢。叫奶奶咁仔夾硬要嘅話，你都冇辦法㗎，係咪先啊？咁你點算啊？如果一個叫你哋成為咗老閨蜜嘅咯喎，到時候係啊，閨蜜喎，好難面對㗎咁樣。然之後出街嘅時候咧，你話呢個係我嘅老閨蜜啦，定係呢個係我嘅新抱啊，我嘅媳婦啊？所以就唔知點講咧。你咪話呢個係我嘅媳婦咯？係新抱啊！你話哎呀呢個係我新抱，人哋話陰公咯，新抱仲老過家婆，咁你仲衰？咁咪唔會啩，姐姐？呢個係我媳婦，如果係咁就老閨蜜咯。真係好難面對噶，做個父母嚟講都唔知點面對。啊！你話堅決起咗咧，個仔咧佢又唔接受你，到時個仔又話哎呀你斷送咗我個幸福，又好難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哦，你同意得嚟就變呢度話真係好似我哋兩個係閨蜜咁樣啊！
你好係健康是福。阿靚女啊，哎呀真係搞笑我講幾句好啊？你講。阿靚女啊，唔制得估噶。你生咗你成到眼光眼濕，而家就從頭嚟過。我而家翻去享福啦，靚女。係啊，係啊，你做乜你諗啲咁嘅嘢嘅咧？我就見佢嗱嗱聲去做咗佢啊，翻嚟湊孫，唔係啦真，係嘅。你而家都從頭嚟過啊！你睇睇啦，喺前邊就咩1年，後邊就咩5、6年都未讀得書，咩到你眼光眼濕都唔湊咁大一個細係啊，你路仔。家婆咧，咁如果你到時候你睇下，你諗下你家婆會唔會幫你帶先喎？唔制得我啊，靚女。就算個家婆幫帶啊，人哋用咩眼光睇你啊？你個二家婆啊，你到時候問下你個二家婆幫唔幫你帶你嘅二家婆同埋二家公嚇？我覺得嗱，我打嘅唔好要啦，唉，我啲講啲真心話嚟噶。二家公啊，你個二家公啊，你話人哋冇細路仔嗰啲係恨啫，係嘛？幾老大都得生個啫。你而家湊過啦，而家大二任做大二任到老母又繼續從頭嚟過。我而家都翻去享福咯，你諗諗咯。真係唔制，我話你知自己上咗40幾歲，攞條命嚟搏生個細路仔喎。係啊係啊係啊頭先嗰個靚女話嘅，你生出嚟湊幾年都50幾咯，你都老啦，係啊你仲可以俾得到乜嘢嗰個細路仔啊？你要咁諗先得。講啦，咁講啦，咁多人笑我。你從頭嚟過，你孭住追人哋話你係咪你個先你啊咁問你啫。唔係笑你，佢走咗啦，你哋笑乜鬼啊？笑乜鬼啊？唔係笑人哋揾個二老公，你哋喺度笑；人哋諗住叫個二家婆帶個細佬哥，你哋笑，作死嘛！我唔係笑，我哋講係真心話，我哋大家係啊，我哋啲係真心話，結覺得諗諗下唔對路喺度啦。二家婆都俾你哋嚇親啊！嗱，你聽下嗱，你個老閨蜜俾你嚇親啊！嗱，激走個老閨蜜啊！激走個老閨蜜啊！你話你啊嗱，講真啦，小婉姐姐陰公，我仔94年，即係31歲，佢32歲，即係唔係92年就係93年個男仔，陰公咯，你咪點面對？嗱，你呢個老閨蜜唔好嚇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你呢個老閨蜜啊，仲有下邊嗰個二家婆啊，放晒你哋呢兩個入去啊，喺度諷刺人哋啊！我真係，唔係佢話乜嘢，如果係講係我個仔係咁樣咧，我真係唔知點面對。仔要攞咧，你冇可能會反對得到嘅，自己真係唔知自己點面對嗰個問題。